芬啊，我咧聽講咧，你之前咧個身體咧唔舒服喎，你有乜嘢唔舒服啊？係啊，個椎間盤退化，痛咯。哦，哇，咁樣椎間盤痛都幾慘噶喎，係日日都痛，時時都痛定話點樣呢？係成日都痛㗎，行得唔耐，企得唔耐，同埋坐都唔耐咯，好痛咯。哦，係啊，但係咧，唔知點解有一段時間我見你好恆心嚟跳操噶喎，咁係唔係嗰個操對你有幫助咧？係啊，我就見咁痛嗰日落嚟平台，見到佢做運動，我又試下，跟住咁個禮拜落嚟做，覺得逐漸真係好咗啲喎。哇！真係咧，恆心係好重要㗎。阿芬，我恭喜你啊！你揀咗一個啱嘅運動啊！原來咧呢個運動咧對阿芬嗰個疼痛咧係好有幫助㗎喎。而家仲需唔需要去做手術或者係點樣啊？咁做咗一段時間咧，真係好咗個痛咧，直頭消失咗喎，冇扯住痛。醫生都話個情形好咗好多啊，點解我會咁？咁我話我去做運動，咁醫生話係啊，都好有幫助咁咯。哦，哇，好！鄧亞芬好開心啊，係啊，呢個真係一個好好嘅經歷，疼痛又消失咗啦。好，今日好多謝咧，阿芬咧同我哋傾偈，多謝晒。好多謝你哋鳳德平台嗰啲義工幫我嚟啦，多謝嗰班導師。唔使客氣，唔使客氣，多謝你，好開心，好歡迎你。我知道你咧，攞定位等嗰陣時咧，你直頭好痛嘅，你應該點樣痛法啊？你覺得？痛咯，行直個要撳住地下，撳住張凳先起隻個唔落㗎，撳住張凳先起。咁你嚟一個平台幾耐啊？咁你而家隻腳而家點啊？好多，點解好快？落樓就即係落樓梯咧，佢隻腳就冇咁痛啊，冇咁痛就行得到上，行得到落嚟啦，好多，好有信心。係。咁你繼續嘅去練繼續，我繼續嚟練啦。好。日日我都得閒，我又就去練咯。阿麗珍咧曾經搬咗佢住咗幾個月㗎，但係佢咧每次咧都係咁遠出嚟我哋嗰度學操嘅，所以佢嘅成績咧就即係好快嘅。好嘢。唔該曬你哋，多謝你哋啊！阿葉生，早晨啦！早晨。係你而家我哋腳咧係幾好，行得幾好。你當初嚟到我哋嗰個平台嗰陣咧，你係拖住對腳行嘅係咪啊？挨住縫牆唔敢喐，因為你係左邊中咗風，咁啊行得好辛苦。咁嚟咗我哋個平台咧，慢慢咧你就開始放開你嗰隻拐杖啦，咁就離開咗，同埋咧跟咗到做運動之後咧，你嘅行動咧就行得好好，甚至咧嗰個腳咧嗰個以前你隻腳咧好橫嘅打開，但係而家咧就能夠可以而家咁嘅狀況啦，可以做到啦，係啦，咁啊係啦，埋得到添，同埋佢仲可以行到好多路，所以咧佢感恩啊！葉生咧嚟到我哋嗰度啫，佢哋都認識原來我哋有位主耶穌喺度係幫助佢嘅，所以佢個膽量越來越大，放開支拐杖可以去街周圍去，所以咧我都希望葉生咧繼續努力嘅喺我哋個平台度，令到自己嗰個身體咧繼續嘅好。多謝你，多謝你嚇。各位你哋好啊，鳳德平台嘅靚女導師啊！大家好，你好。
你好啊，我係蓬德平台嘅導師啊。咁好感恩咧，咁多年嚟咧，我哋喺度服侍咧，接觸好多長者啦。而且喺裏邊，除咗跳操啦，我哋都關心佢身心靈嘅需要喎。咁以至咧，都見到好多人都有啲病痛啦。感恩啦，主佢又用我啦。當我為佢祈禱嘅時候咧，都好多長者經歷耶穌嘅醫治啦，或者又好翻咁樣啦。以至感謝主啊，都起碼10個人信嘅耶穌啊！我哋感謝讚美主，榮耀歸主啊！咁啊，我哋要繼續努力，繼續加油，加油加油！喂，係啊，你哋好啊！恭喜UZM 15週年，我哋喺度同大家我哋恭喜佢生日快樂！事業更加蒸蒸日上。回想起咧，我10年前咧接觸差唔多10年前接觸鳳德呢個平台，後來咧學咗成為導師，可以祝福更加多嘅人，感謝神啊！我哋而家開始學緊服侍啊！我哋喺生命糧學緊服侍，點樣服侍啲長者？我哋希望更加多機會做到榮神益人、愛主愛人。多謝各位。好。我都好開心咧，可以做咧喺鳳德平台嗰度服侍咗3年，有機會咧陪佢哋行人生路，佢哋係我嘅良師益友，真係好開心嚇！祝福咧由鳳德平台咧繼續咧可以服務更多長者啦，同埋城市事工事工咧嘅繼續咧能夠榮神益人。好感恩啊！學到城市健康事工嘅健室操，對自己嘅身體咧好有幫助，啲痛症咧好有改善，又可以同班街坊啦一齊做呢個健室操嘅運動。佢哋有啲身體痛症咧又減輕啦，有啲痛咧就好返喎。我哋個會咧有個會訓㗎，係己立人，己達人，為己為人，愛神愛人。好有意思㗎，我都成日用呢個會訓嚟提醒自己㗎，大家加油啊！加油！